大家好啊，又係我思思啊。今日拍呢條片呢，其實想拍好耐㗎啦，因為之前呢一路都做金銀嗰啲，太過忙啦。主要係近排好熱門嘅話題啊，金同埋銀。咁同埋呢，都見到有好多人討論點樣分啲真假。咁其實我就係一個初哥嚟嘅啫，現代金銀我係一個初哥啊。咁我亦都有中過招啦。咁所以我而家咧喺網上邊啊訂咗一啲咧，某啲係訂翻嚟嘅，某啲假嘅訂翻嚟嘅，某啲咧就係我自己中招嘅，或者咧係其實客人中招咧佢都唔知嘅。咁我哋就一齊嚟睇下，不如點樣去基本去講下我自己點樣 check。嗱，呢一隻咧係我中招啊嚇！睇下佢嗰個重量。嗱，佢因為佢幣面嗰度都冇標明係1安士嘅，但係咧呢啲咧佢哋咧一睇咧就話咧嗰個做工非常之粗啊，啲圖案非常之唔仔細啊，個邊亦都做得好差，好多呢啲叫做銀渣咁樣嘅。銀渣嘅特徵啊，喺嗰個邊嗰度。嗱，呢隻都係假嘅。咁我哋再睇下真嘅熊貓，靚好多㗎，你見到個鏡。Exactly 31啦，頭先我磅都係31.1㗎，個磅咧有時都係有少少誤差，但係咧都唔會好似啲假嘅咁誤差咁多嘅。嗱，呢隻咧就係我網上面買翻嚟，嗱，做工都唔差喎，網上面買翻嚟呢隻，嗱係有誤差㗎，正常應該係31.1。我哋睇下隻真嘅，個磅啊有時唔好準，有時笪地咧個位置唔係好平衡咧，都係有影響。等先啊，再嚟個，有啲嘢攝住咗。